佢竟然叫我去生仔喎，然之後每個月俾翻1500我，家下我缺嗰1500奶粉錢咩？我缺嘅係一層樓啊，大佬！其實佢有冇諗過出生率低唔係因為冇精子冇卵子，而係冇銀紙啊！銀紙啊，個個負資產冇屋住，咁邊度攞銀紙養啊，大佬？嗱，最搞笑嘅咧就係你條仔都冇咁 cheap 啊！嗱，你淨係快啲幫我生個仔出嚟，我淨係幫你養個仔養3年嘅啫，3年後咧你就閣下自理。鬼唔知3歲前易養咩？係3歲後冇錢養啊嘛，大哥啊！簡單易做啊，你做晒，難啃嗰啲喺後面咧就我啃晒。優秀，生得仔嘅人就唔會缺嗰1500蚊，唔生仔嘅人就係唔止缺1500蚊啦，係嘛？大佬啊，你樓市竟然一項政策都冇，之前所盛傳嘅移民啦、4厘補貼啦、變花成首期啦等等，乜都冇喎，咁即係點啊？樓市繼續跌，跟住我哋又繼續負資產負，咁你覺得你俾嗰1500蚊可以幫到啲咩？可以令到人去生個仔出嚟？你真優秀啊！其實你明唔明嘅啫？個個依家家下負資產緊，仲邊鬼覺得閒屙個仔出嚟賺你個1500蚊奶粉錢啊？陰公！哎呀，真係治標不治本，無語啊！所以嚟緊咧，應該今年咧就會好多好似俊傑咁嘅 case 啦，就係咧無力償還債務，銀行追到褲都甩 call 窿 call 到阿媽都唔認得，咁啊只能賤平賤賤咁賣，準備上車嘅保姆們就準備好定子彈，幾時遇到1-2件平日就馬上執咗佢，冇得解釋㗎，啲價錢會好浮動㗎，一出秒殺，類似係咁嘅 case。所以如果要執平嘢嘅人就要快啦，家下咁嘅時勢，仲要加上啲咁嘅政策，有人同你講樓係用嚟炒嘅，唔係用嚟住，我話俾你聽都係呃你㗎咋，買1-2件足夠自己一家大細安居樂業、幸福美滿生活下去就已經心滿意足啦，唔好要求太高，指意佢發達啦，老友。